將個之前嘅設計呢個唔知點解變咗點樣撳翻啊？變咗正方形。係一比一呢度。撳手臂角咯。即係後出。係咪呢個格啊？唔係，嗰啲格唔好撳出嚟啊！記住，唔係你變咗有咩㗎啦。我冇撳過啲格啊！佢頭先我唔知撳咗啲咩揩咗落去咋。算啦，唔好撳。唉，呢個就 set 過喎，Q 咗 app 先啦，就 set 過啦。得，1比1啱唔啱？1比1唔啱，16比9，係啦，咁打下影。睇下先。幾多啊？睇下點可以影到個人可以咁樣撳呢個掣得嘅上嚟呢個紅色。點樣影到你個人？係我企喺度啊，暫時。撳紅色嗰個係咪啊？左下角。影唔晒隻腳喎，但係。整冇直度都唔知㗎。點樣直度？你睇下，得唔得？踎唔得再我試下先，你企喺度。踎低啲，可能你俾個袋啊！冇細撈嘅，冇影到。背后是连接到我们很想放在就可以让我们学习，因为决定真正的这个，如果这个创意很深。